依家嘅話咧，我哋嚟到咗澳豐天宇120個方4房呢個樣板間嘅，大家可以睇下前後嘅話都係有陽台嘅，南北對流。大家跟住我鏡頭嘅話，出嚟陽台睇下，我哋主陽台係向南邊嘅，睇住我哋嘅景觀啦，係冇遮擋嘅，大家睇睇。呢邊呢度嘅話係我哋嘅餐廳位置啦，廚房就喺我哋右手邊啦，煮完餸即時拎出嚟就可以用餐。我哋呢個生活陽台嘅話咧，都係做咗一個長陽台嘅，喺呢邊放洗衣機同埋晾衫。跟住我嘅鏡頭繼續過嚟睇下先。呢個嘅話係我哋做咗一個兒童房嘅，做咗一個榻榻米係貼住我哋嘅窗。呢個嘅話係我哋嘅長者房，我哋嘅長者房嘅話咧係連通我哋陽台嘅。呢個係我哋一個工位。嚟到呢個位置嘅話，就係我哋主人房一個套間啦。跟住呢邊陽板間嘅話，我哋係做咗一個衣帽間嘅。呢個係我哋嘅套房衛生間。我哋嘅主人房嘅話咧，都係向南睇住園林嘅，好舒服噶。咁依家嘅話，我哋樓已經睇完噶啦。呢個小區嘅話咧，係精裝現樓嘅，即買即收樓，單價係1萬起嘅。如果大家感興趣嘅話，可以聯繫我中山地產梁小姐 Emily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